日期6月13號。天天讚美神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：萬國啊，你哋都當讚美耶和華；萬民啊，你哋都當頌讚佢。詩篇117篇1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係大有尊貴榮耀嘅主上帝，治理萬國嘅主啊！喺你面前有赦罪之恩，為要叫人敬畏你，所以我要一心稱謝你，求告你嘅名。以色列嘅聖者啊，我要唱詩歌頌，談論你一切奇妙嘅作為，並以感謝為祭獻上，呢個就係美好。我要以你嘅聖名誇耀，一心尋求你嘅聖名，都要尋求你嘅能力，時常尋求主嘅臉，求你叫你嘅臉光照我，憑你嘅慈愛拯救我，因為喺你國度有生命嘅源頭，喺你嘅光中，我要得光照指引。我嘅救贖主啊，你係我嘅盾牌同我嘅幫助，都係我威榮嘅刀劍，我必不致羞愧。所以我嘅心歡喜，我嘅靈快樂，我嘅肉身都要安然居住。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Amen。